好，咁嚟到第二 part 啦，咁呢一 part 咧就全部都係講化妝品。咁咧我目測咧化妝品唔係好多㗎啫，呢段片應該10零分鐘搞得掂㗎啦。咁好啦，我哋立即就開始啦。啲 Banda 先啦，咁呢個咧我就喺新加坡買嘅，咁我哋都知道香港有代理做緊嘅。我喺新加坡買咧係好貴嘅，咁所以咧大家留喺香港買咯。冇記錯，喺新加坡我買180蚊嘅。咁只不過嗰時咧，即係香港又唔知道有啦，又懶得去揾啦，咁所以喺新加坡見到就買。如果大家中意咧推薄嗰啲粉底咧，不妨可以投資下依粒 Beauty Blender。咁但係咧以海綿嚟講，佢真係好貴。咁同埋咧，我自己就覺得咧，佢雖然咧係可以推到好薄、好薄、好薄。咁如果你用啲即係你用啲真係比較薄嘅粉底咧，你可能咧要攞佢嚟上2層先夠遮瑕度嘅。咁但係咧，你話貼嘅咧，我覺得貼咧佢係可以推到好貼，都係真係可以好貼妝嘅。但係就係你控制個水量嗰個問題先得，因為我試過有幾次咧，我濕咗水咧，嗰個水分咧。嗰個拿捏嗰個程度拿捏得唔係咁好啊，咁嗰個咧個妝就有啲浮咯，尤其是鼻孔呢度咧啲浮粉。咁我有幾次就真係試到咧，佢可以做到好貼嘅喎。咁所以咧控制嗰個水分問題咧，我覺得大家要拿捏一下、掌握一下啦。呢個都係一個技巧嚟嘅。如果唔係咧，你就做唔到好貼咯。但係你點都會做到好薄嘅。Blender 擺得太你太早濕咗佢咧，擺得太耐啫，佢乾得滯咧。個妝又會唔貼嘅，咁如果 Beauty Blender 濕得過頭咧，個妝又係會唔貼嘅，咁所以咧我就覺得咧，我自己拿捏個時間就係咁樣啦。搽完 Skincare 走去濕咗佢先，成粒濕晒佢，係要濕到滴得出水嘅，咁之後就揸翻晒所有水出嚟，咁跟住咧再搽埋 Makeup Base， 咁上粉底咧我自己個因嗰個時間就係咁樣咯，就覺得咁樣就啱啱好。我覺得你上粉底嗰陣時咧。依個 Beauty Blender 啦，你手感要有八成濕度左右啦，我覺得咁樣咧就會上得又貼又薄。個化妝台咧就係對住個窗噶嘛，所以咧我每次用完個 Beauty Blender 咧，咁佢發大咗咧，其實發大咗之後咧塞唔落依個杯度噶，我就咁樣晾住佢咯，擺個窗前邊，等佢咧用太陽光照到佢。我咧點樣照到佢？我係基本上我係唔會收埋嘅，我一直係咁樣將個 Beauty Blender 晾喺個盒度嘅啫。咁咧照到佢咧完全自己即係曬到佢啦，完全自己縮晒水咧，咁樣先我先擺翻個膠盒入邊嘅啫。但係我依然咧個 Beauty Blender 咧，自從開咗之後咧，我都係擺太陽光下邊嘅。咁我就覺得咁樣就應該唔會咁易發毛咯。因為我新加坡買嘅化妝品先啦，咁就係2盒 Urban Decay 嘅 Naked 啦 ，Naked One 同埋 Naked 3啦。咁我點解唔買 Naked 2咧？咁其實顏色呢樣嘢個人喜好嘅啫。咁我自己咧目測咧，我就覺得 Naked 2咧太灰啦，太冷色啦。咁我而家咧就比較少化。smoky eye 同濃妝，咁嗰隻冷色我自己就覺得用唔着咯。咁目測之後咧，我自己反而咧用過之後咧，我自己就反而咧，我最中意係 Naked 3嘅顏色。Naked 3嘅顏色咧，初頭喺網上睇咧，我覺得好蓮藕色啊。咁但係咧，而家用咗之後咧，就發覺咧，其實蓮藕色唔算係好多，而且咧佢啲色都非常之實用。佢都有呢個深紫色啦，呢啲金色啦，我覺得佢個色系都非常之實用啊！有時咁而 Naked One 咧就比較全部都真係啡通啦，全啡通。咁而呢隻黑色咧都帶有少少寶藍色嘅，咁呢隻色咧我全部都係啡通顏色。如果你係真係大地色控嘅話咧，咁你就一定要入手 Naked 啦。咁我以我所知咧。Urban Decay 咧就嚟中住香港㗎啦，咁所以咧大家唔使捱貴對啦，去第二度買啦，咁所以咧留翻喺香港買應該抵啲嘅，佢比 The Balm 嗰個出色更多，而且順滑度更高，而且咧顯色度亦都更高，粉粒亦都更幼細，而且飛粉嘅情況亦都更加少，咁所以咧就真係1分錢1分貨啦，咁就睇下你捨唔捨得500幾蚊。我買嗰時好似500中㗎，500幾蚊買1盒眼影啦。但係佢哋真係好 smooth 啊！嗰啲粉質咧，你畫上眼咧係真係好顯色。即係所以咧，大家咧用深色嗰啲顏色你要小心啲，因為佢真係好顯色嘅，一抹落去就係㗎啦。咁而且咧佢個順滑度好高啦，飛粉度亦都比較低，而且佢一盒咧有晒珠光啦、有珠光啦，同埋
matte tone 嗰啲顏色咧，係真係好實用嘅。呢個係化妝中意化妝嘅女士咧必入㗎。咁但係我自己就覺得呢兩隻色咧推介嘅色係反而 Naked Free 咯。講咗呢支先啦，呢支咧大家睇到啦，有兩個頭嘅咧。咁咧佢就係一支，大家見到佢咧咪有少少嘅珠光嘅膚色嘅珠光，即係珠光肉色嘅顏色嘅。咁呢支咧係咩嚟嘅咧？呢支咧佢就話咧係豐唇液咯。咁首先咧咁樣啦，你流啦，咁佢有啲液嘔出嚟啦，咁就你搽喺個嘴，即係喺搽唇膏之前搽喺個嘴上邊。之後咧就等一陣，佢就話咧你會 feel 到個嘴咧有啲脹脹地、辣辣地咧，即係總之個嘴會脹咗，有啲豐唇咁就更加 sexy 啦，更加靚啦。咁但係好實不相瞞咧係廢嘅，我用過之後咁耐都未試過有豐唇嘅效果啦。咁我最多咧就係攞嚟搽唇膏之前打底啦，因為大家見到我揀咗呢隻色，其實呢隻叫 baby pink 嘅呢隻色，但係一隻有少少珠光閃粉嘅膚色咯。咁我就攞嚟打底，令到個嘴靚咗啲嘅啫。咁嘅啫喱透明嘅唇膏啫喱，唔係唇膏，透明嘅啫喱啦。lip gloss 啦，其實可唔可以叫 lip gloss？ 係 lip gloss 係一個比較傳統型嘅 lip gloss， 係咁樣擠出嚟搽個嘴度嘅。大家睇佢咁桃紅色咧，佢個顏色叫 Love Berry 咯，但係其實佢冇乜顏色嘅，就搽咗上嘴之後咧，因為你個嘴本身你唔係蒼白噶嘛，你個嘴本身有色噶嘛，佢搽咗上去之後咧，其實就冇乜顏色噶，咁就好似係搽咗個玻璃嘴咁咯。咁我自己覺得平平地，咁我純粹攞嚟湊夠數買香水嘅啫。但係我自己覺得咧，呢啲都係流流地冇乜嘢，即係佢搽出嚟又冇乜顏色咁樣樣，係你個水會有少少紅潤感咯。咁呢個 Shiseido 嘅遮瑕液筆啊，咁我上次條妝片用過㗎啦。咁我呢個色系咧就102色，咁我特登咧就買咗比膚色淺1至2度嘅顏色嘅。咁我依支咧都真係幾推介，因為咧大家見到咧上條妝片大家見過啦，我係用嚟遮黑眼圈下邊呢個淚溝嘅陰影位啦，同埋攞嚟全面打光嘅。咁因為咧我自己覺得咧，佢嘅質地幾好推啊，佢順滑得嚟好推。咁樣咧同埋咧你唔會一推咧，佢會越推越，佢唔會越推越大笪，令到你成個眼底都變咗白色咯。佢係嗰個質地係適中嘅。咁咧同埋咧，其實佢個遮瑕度都係有嘅，所以咧大家其實如果真係想揾遮瑕，即係攞嚟遮眼底嘅，可以揀翻自己嘅膚色啦，或者比膚色深1至2度攞嚟遮眼底啦。咁我就為咗咧可以攞嚟打光咧，我就揀咗呢隻102號色，比我膚色深大約一度左右啦，1度至1.5度啦。咁我就可以，如果我個黑眼圈唔係咁嚴重嗰時咧，我瞓得夠嗰陣咧，我可以攞嚟遮埋黑眼圈之餘，就亦都做到全面嘅打光。咁我自己咧呢排都幾中意呢支嘢，買咗呢支嘢之後咧CK 嗰支有啲打落冷宮啦，因為 CK 嗰支咧個質地比較稀身啲，同埋比較靚嗰個光澤感強啲嘅，即係叫做淺色啲、靚身啲，咁純粹啱攞嚟做打光筆嘅啫。咁呢支咧就可以用嚟做遮瑕又得，做打亮又得。咁我自己就覺得呢支嘅 CP 值較高咯，因為其實即係唔知係咪批次嘅問題啦。我扭呢個嘢咧係要扭幾下先嘔到啲啲汁出嚟嘅啫，咁就冇 CK 嗰支咯。CK 嗰支咧扭一下咧，咔一聲咧就嘔到勁多汁出嚟咧，搽晒全面都夠啊！呢支咧反而要扭好多下咧先嘔到啲啲出嚟咯。即係我覺得佢嘔汁嗰樣嘢太謹慎啦，唔係咁方便咯。就呢支 Shiseido 嗰支咩唇膏精華油啊，好似類似中文名係咁上下啦。咁就係連同頭先嗰支遮瑕液一齊買嘅。咁我呢支咧就係 DR454嘅色系，就係咁樣嘅，係睇落去咧好似好紅咁樣，但係其實咧我自己覺得搽上嘴就唔算。我今日都係搽呢個啊，但係呢個咧我已經飲咗水，飲咗幾次水嘅顏色嚟㗎啦。咁呢個啦，呢度就係畫咗1至2下咯。其實咧佢就
佢越搽得多下咧，就會越深色啦。咁其實呢支唇膏我成日我自己就覺得咧，佢有啲透透地㗎。其實咧，佢就唔係實色唇膏，所以我揀到呢支咁深嘅色咧，都係好穩陣，都係平時出街用到嘅。大家見到啦，我呢度碌咗4-5下左右啦，會比頭先深色啲嘅。其實呢啲唇膏咧，就係越搽得多層，就越深色越實色。咁咧如果你搽1-2層咧，其實好似我而家咁樣咯，有啲透透地，但係亦都有佢本身嘅紅色，即係本身個色係喺度。二嚟咧，同埋你越碌得多咧，佢嗰個精華油嗰個程度咧就越出嘅。其實我自己咧就普遍比較最中意搽1至2層嘅，咁就會有啲 lip gloss 嘅效果之餘咧，佢又唔會太紅色，有啲透透地嘅感覺咯，即係。搽2層咧，大約就係咁上下咯，1、2就嗱，搽2層大約就係呢個色系咯。但係其實你見到佢咧啲精華油真係幾勁嘅，咁所以搽依支唇膏咧就唔使用潤唇膏打底㗎啦，亦都唔使知就免再搽 lip gloss 㗎。即係我自己覺得我都幾中意啲唇膏嘅。咁我自己咧就最中意咧就係首先攞粉底又或者遮瑕液遮晒成個嘴先。咁之後咧，我再搽呢個唇膏1至2層，甚至3層啦，即係大概係依個色系度啦。咁咧就會有少少溝埋嗰啲遮瑕膏咧，你會覺得個嘴有少少係lip gloss 玻璃嘴得嚟咧，係有啲紅地，即係好似呢隻色系咁樣透出嚟。我自己就最中意呢個效果咯。咁呢支咧，我就揀咗02色啊！大家睇到好深色，其實佢一隻係偏紫嘅酒紅色嚟嘅。大家見到啦，其實質地好結嘅。嗱，大家見到佢係咪咧？成個油漆咁樣咧，灑水好似好結㗎。大家見到。咁咧，我自己咧就覺得呢隻色好特別，唔知我覺得個攝影機有啲色差咯。我依度睇咧就比較偏桃紅色嘅，我現場睇咧佢比較偏紫嘅，帶紫嘅，係紫嗰邊重啲嘅。咁我自己咧就覺得依支咧就好適合咧你中意玩實色系嘅唇膏嘅女士啦，因為咧大家睇下佢好似批蕩油漆咁樣咧，好實色，而且咧。但係咧，佢又唔會好似之前咧嗰啲不脫色唇膏咁樣咧，比較偏乾啊，甚至乾到咧塊面甩死皮嘅喎。佢係好柔順嘅，佢真係超柔順，我自己都覺得好中意。但係咧，我覺得自己買得太深色咯，我自己覺得如果可以買得淺色啲，就會比較大路啲，就可以成日用咯。咁佢咧個質地係超柔順，大家睇到佢頭先啦，好推，好 smooth 啦。即係只要咧你搽少少喺內唇咧，攞個嘴咁咪2下咧，佢已經即係佢已經完全均勻咗喺個嘴度，所以佢係好柔順，好推，而且係超級實色、超級原色咯。即係你見到呢隻係咩色就係咩色㗎啦。但係咧，佢真係好難卸嘅。自己最中意就係點樣用咧？咁首先咧，我就會搽咗成個嘴先嘅。咁跟住咧，就攞廁紙印一印佢，咪一咪佢，印走呢啲原本嘅色之後咧。咁其實咧，大家見到佢咧，佢唔係好，佢有少少靚啦，但係咧，你印一印咧就會變咗 matte tone 噶啦。咁咧我就會印1至2次，印走淺啲嘅顏色。咁我通常會有2個做法嘅。第一個做法咧就係再攞呢支嘢搽喺唇嘅內圍，做一個自己嘅咬唇妝啦。咁另外個做法咧就係我搽咗呢支先，之後咧攞廁紙印走1至2層。等佢變咗個底色，咁之後我再攞其他唇膏，即係可能其他差不多色系嘅唇膏再上一層，咁樣咧個唇色咧嗰日就會超級持久。即係我通常係攞佢嚟打底咯。即係咁好啦，跟住咧接下落嚟都係試用嚟㗎啦，就係都收咗好耐㗎啦，就係 Revlon 嘅唇膏，其實好耐㗎啦，係我上次去佢哋嘅 event 嗰時攞到嘅，咁就有4支唇膏啦。4支唇彩咯，咁我自己好老實啦，我就唔係好多時用佢哋嘅唇膏嘅啫。咁點解咧？因為首先講佢個特點先啦。咁佢個特點其實咧都係好顯色，係真係好顯色，同埋係好鮮色、好實色咯。即係佢係實色得嚟咧。
又顯色又霧面，咁係優點嚟嘅。如果大家中意一啲玩鮮色嘴啊，要原色嘅唇膏咧，咁呢啲啊真係啱晒你啦。咁因為而且佢係 Revlon，價錢又唔貴啦。咁但係點解我比較少用咧？因為我收到冬天嗰時用得佢多少少嘅。咁因為咧佢個大家睇到啦，佢係咁 matte 面啦，咁霧面啦。咁二嚟咧又咁鮮色啦，咁實色咧。咁如果夏天用，我自己就覺得有啲濃妝咯。咁的而且確，我收到嗰陣時咧係冬天嚟嘅，所以我冬天用得多少少。但係因為大家都知啦，我依年咧就轉咗中意化淡妝咧，咁所以用完之後咧，我覺得個嘴如果搽晒成個嘴啊，喺我個樣嚟講啊，搽晒成個嘴咧，我覺得有啲濃咗啲咯。咁但係呢四支lip gloss 啊，咁呢四支 lip gloss 咧，我都真係好少用，因為都係嗰樣啦。佢好紅啊！我收到呢啲色，好似呢兩隻色咧，我自己都好少用呢兩隻色系咯，唯獨是呢兩支嘅色系咧，我就比較常用啲嘅。咁佢個質地咧，亦都係比較偏潔㗎，比較似頭先嗰隻 Sue 嗰支啦，就比較平價版啲。但係依支咧就 juicy 好多，大家睇到咧，佢嗰個厚度咧係厚過 Sue 嗰支好多，所以你搽出嚟咧個嘴會係超級脹卜卜啊，又甚至即係你搽出嚟咧個嘴咧就會豐滿啲咯。咁呢支粉紅色咧，其實我自己都覺得幾靚嘅，但係唔係成日襯得到呢啲色系咯。我自己覺得咧，呢支 Shocking Pink 咧都幾靚，但係唔係成日襯得到咯。大家都知呢啲色系出到街咧會太誇張咯。而家就搽咗上嘴俾大家睇啦，就大家可以分別到點解我會係唔係咁中意呢支，反而中意 Sue 嗰支咯。因為但係咧，大家唔知睇唔睇到咧，搽完之後個嘴好似變咗血盆大口咁樣咯。咁我唔係話佢個我唔係話佢唔好。咁佢的確咧係好顯色，顏色好飽和，亦都咧雖然佢質地比較厚，你做到可以好 sexy 好膨脹嗰種效果，但係咧我覺得唔襯我咯。依啲色系咧雖然都靚，但係搽咗上嘴，再加埋佢呢個本身呢個 lip gloss 咧，就可以做到咧比唇膏更實色嘅效果咧。我就覺得搽完之後咧，我好血盆大口咯，個嘴好大啊，唔知點解。咁呢條片之後咧，之後落嚟嘅 review 模式咧，就應該好似片頭所講咧，會有所改變啦。咁就唔會話再每個月都一定會拍一條啊，又或者堆晒一大堆產品拍講成4-5個字咁耐㗎啦。咁可能我會之後再如我之前所言啦，就開一個小章節咁樣，每次講一個類型嘅產品啦，或者每次講1個2個產品咁樣嘅。咁如果咧大家都中意睇我嘅產品 reviews 嘅，咁可能咧我而家重心咧都會放喺Facebook 同 IG 度即時分享，因為有時用完咧當下嘅感覺就想同大家講，咁就好過咧我又要揾時間再拍再剪咧，咁一個嗰個唔係頭啖湯咧。可能我嗰個分享嗰個用後感就冇拿捏得咁準咯。咁有時咧可能咧我都會即時分享喺我 Facebook 同 IG 嘅。咁如果大家中意咧都可以 follow 埋我啦。咁好啦，我哋下段片再見啦，拜拜。